下時先，今日係2025年嘅10月19日，星期日，嚟到呢度望東灣啊！望東灣，好靚嘅海水，上面係廟仔墩，影下啲海水先。鳳凰山，呢度係望東灣碼頭啊！而家勁舒服啊！呢度好，嚟到呢個燈塔，望東灣碼頭。哇！危苦啊！好，用個燈塔影一張相先。今日天氣非常好啊！呢度有一個好靚嘅觀景嘅地方，超靚啊！呢度係啊，靚。其實呢個位，其實呢條路景，我覺得靚過冇人捱嗰邊冇人。哦，呢度係幾靚，我覺得唔係呢度真係幾靚啊！我覺得好過嗰邊，但係嗰個難度要上山300零幾米。係。咁老人西崖嗰啲仲啱啱過啲黑人地道，我唔記得嗰條黑，成日都揾唔到條黑人地道。可能係。報下時先，而家係12點28分，哇！嚟到呢度，哇！呢度勁開揚啊！哇！睇下面係咩地方先？哦，嗰個唔知咩地方，睇下先。頭先 check 過啦，對面嗰個係長洲。哇！呢度勁開揚啊！睇下先，對面嗰個係石鼓洲，下面咧，下面係二浪排啊，二浪灣呢個二浪排，嗰個二浪排，哇！呢度好靚，呢度要影張相啊，超靚啊！好，好，跟住就翻落去翻落去石後面嗰條路啊，2隻蝴蝶，3隻，跟住而家應該就落去呢個二浪嗰度。呢度啲草比較密啦。哇！頭先一路上車都要辛苦啲，而家呢度咧。喂，蜘蛛網，哇，好大隻蜘蛛啊！呢隻啊，人面蜘蛛啊，見到你啦！呢隻雀仔都識噶，不過我360唔驚，可以認清楚啲，唔好食我啊！爭啲整爛個網添。而家去緊呢個澄碧村啊！呢條路第一次嚟啊！未行過，好，哇！呢度好靚喎，突然間好似入咗叢林咁樣。路都冇咩人啊！睇一睇條路先，會唔會當10號啊？應該唔會啊。一路落，而家去二浪嗰度，即係頭先右手邊腳底嘅碼頭嗰度。好，呢度都係咁嘅樣噶啦，行到呢度先，拜拜。好，咁話咁快落到嚟
呢度，頭先喺上面嗰嚿石係啦，而家話到翻嚟山腰呢度啦，而家係12:37呢度。下面全部都係叢林啊，跟住咧有啲蝴蝶，有2隻蝴蝶喺度。前邊如果喺呢度飛一個無人機，然之後喺嗰度中間嗰度拍個3毫米嘅，就可以慢慢飛啦，翻到屋企，慢慢咁上一個長林啊，唔知有咩地方。喺呢度咧影張相先。好，而家係12:48。終於嚟到呢度啦！二浪，哇！呢度傳說中嘅澄碧村啊！就係呢度啊！世外桃源，哇！啲浪勁大喎！呢度就係澄碧村。好曬，戴翻頂。滔滔巨浪啊！呢度澄碧村，哇！啲沙，今日好大浪啊，好靚啊！哇！上唔上到嚟？上唔到，好斜。哇！好正啊！浪啊，浪花。影張相先。哇！超靚啊！呢度影張相先。滔滔巨浪啊！澄碧村，呢度就係澄碧村啊！好開心啊！終於嚟到啦。好，上去睇下先。哇！正啊呢度。澄碧村。終於嚟到啦！呢度就係澄碧村。好，影張相先。好。之後，我喺呢度影。世外桃源啊！好，睇下呢度收到幾多格先。呢度啊，收爆喎，唔知3啊！哇，呢度幾市正。應該有人住。哇！我哋今日嚟睇呢個示範單位啊！咦，有狗屎，有花園。
兜嚟呢邊睇下。鳥語花香。後面有啲咩咧？管理處啊，廁所係嘛？跟住上面高啲，好似穩陣啲。正啊！人入，後面唔知咩地方。好，睇下個碼頭先，好似冇人喎，長洲喺對面。有個咁靚嘅羽毛喎，咩雀仔嚟嘅？睇翻靚冇先，希望唔會咁柒啊！哇！呢度真係好靚。哇！終於嚟到呢度啦，頭先指嘅二浪碼頭，前面有一個好特別嘅，又係一個孤獨的樹啊！孤獨的樹，超特別，睇下先，咁孤獨嘅你，畫乜嘢啫？獨照，孤獨的樹啊！好啦，影多幾支燈柱嘅。OK， 咁就差唔多啦。終於見到有人啦！釣魚郎，哇，好靚喎！呢度影過去，澄碧村嘅大景，世外桃源啊！呢個係成個村。呢度有個孤獨的樹，哇！個籃球架，好，同呢個孤獨的樹影一張相先，上邊360休息下。哇！360好熱，不過冇辦法，都要繼續影埋呢一度，好大浪啊！今日超大浪啊！嚟到碼頭呢一度，睇下有啲咩睇先。呢度係咪有船？澄碧村業主立案法團帝王物業管理服務有限公司。哇！對面係長洲啊！哇！滔滔大浪，死啦！而家我應該會變咗黑炭。呢度有個尖端嘅石，對面係石鼓洲啊！咁啱有船，影下先。石鼓洲同埋尖端。
啦！哇哇哇哇！好大浪啊！行快啊啲浪！隨時濕腳。呢度就係碧村，準備走啦。嗰度就係長洲。哇！好賤啊！澄碧村世外桃源。好啦，走啦，拜拜。咁啊，好大浪啊！好難得，第一次嚟呢度。我而家用緊嘅係 Insta360。好啦，而家準備去呢個大浪灣。之後就翻十浪，係啦，好，拜拜，嚟到呢度啦，大浪灣啊，哦，好曬啊，曬到黑晒而家，啊，超黑晒，睇下個樣先。啲汗好熱眼啊，又曬。哇！呢度就係大浪灣，去咗另一邊玩下大浪先。哇！呢個大浪灣前面有個燈塔，就可以玩浪啊！影出嚟。浪花，睇浪花，哇！上面好多嚿石，啲咩石？跟住有燈塔，呢度咩燈咧？睇下先。大浪灣，跟住就上大浪，之後就落尾，挑戰濕腳嘅風險，睇下可唔可以保持唔濕腳？啲浪係點樣形成嘅？避開咗第一次，哇！跟水落去浪嗰度啊，第二次啦。呢度應該唔會俾浪捲走啩？一路行到尾，哇！好高喎，呢個位好高喎，呢度應該穩陣嘅。呢個浪大啲。哇！呢個大浪，哇！呢度先，好曬啊，超曬。
360應該頂到，睇下先。咦，好似唔使去到尾喎，好似喺呢度轉入去喎。好啦，360應該頂唔順。肥仔 ，hello， 好乖啊 ，hello， 乖啊，好似啱啱出世咗。 hello， 一個月都冇咗你咩？但一個月點解咁大隻？哇，捉翻嚟都好大隻，咬落去。哇，唔好啊，或者食咗可以見到嘅喺度。都幾乖啊！係啊，好乖啊，出好啦，報下時先，而家係3:03分啦，嚟到呢度啊，十朗水塘，哇，哇，好多蜻蜓喺呢度。有蝴蝶，哇，好靚啊！哦，有好多蜻蜓喺呢度。哇，好多蜻蜓啊！呢度係10朗水塘，係啊。好靚啊！呢度係啊，頭先你行下路上開咗水塘嗰度，就快啲落嚟。呢度有好多蜻蜓，我知啊，使唔使影下相合照嗰啲使唔使啊？是但咯，睇下。使唔使影？問下佢哋咯，你想唔想影啊？好，報下時先。而家係4:20分啦。好，又嚟翻呢一度啦，又嚟翻呢度背號，兜咗一個圈。今日就去咗呢個澄碧村，跟住咧就去呢個大浪灣，之後咧兜上去龍尾，之後咧就去翻十朗水塘，係啦，然之後就翻返嚟背號呢一度啦。而家係4:21分啊！上面大東山，不過嗰個唔知點解有個咁特別嘅山形，唔知係咩嚟嘅？呢個係蓮花山，好高啊！睇落去，好咁啊！今次嘅旅程就喺度完啦，好，拜拜。